你唔眨眼嘅咩？佢合埋啦，所以咪。佢咁乖，我哋不如做啲正經啲嘅嘢。阿 Sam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搞佢？你真係好難自己生一個怪先咁玩啊！係呢啲啊，因為嗰啲匿埋，匿埋匿埋，慢慢匿埋啦嗰啲啊！好冇在佢啊！插你眼，插，但佢唔眨眼喎。插，誒，你眨眼先，插，皺眉咯，佢皺眉咯，就係啦，插你眼，插眉啫你話。你等收我律師信啊！都話咗係你養佢噶啦。但佢唔眨啊！你係都要插到佢眨眼為止啊！我哋唔好皺嘅，即係玩我哋一邊拍唔好皺嘅啫，你唔好皺。喺度，誒得，你嚟咗件衫我買過件，冇衫翻工，冇借，我搲實咗啊借，冇咩翻工衫嘅。你抱啦。